Hello 啊，咁我哋今日咧繼續睇咗72號波啦。咁我今次換咗個角度俾大家睇，唔知會唔會清楚啲啦？轉咗個角度，咁咧呢個玩法咧好簡單講一次啦。咁咧就係兩個規則，一個咧就係淨係可以打最大同最細。第二個規則就係8號波最尾先打，咁所以我而家每次出 Q 之前都會點俾大家睇我可以打嘅波嘅。咁一開始就係15或者1號啦，咁我入咗15號先，咁就而家就1或者14啦。咁呢鋪個幾好嘅例子啊，因為我14號收埋咗而家，咁啊所以有排都未可以開得到個14號啦。咁所以我哋就暫時打住 Solus 先啦。咁依家就開始要解決呢個問題啦，因為呢個4號都喺台下方，呢個枕手唔係幾好，所以入咗去算啦。哎呀，咁樣撞一撞就錯。好啦，咁呢幾乎可能一定會斷啦呢個位。咁而家就打14或者4號啦。咁嘗試揼個14號，佢冇得 Carom 撞個4號啊！呢度好啦，失敗咗啦。咁失敗咗即刻播完聽啦。咁而家就係打14或者4號，因為早前撞入咗13號啦，咁所以下一個就將會係12號啦。咁12號都喺台嘅呢一方喎，所以我嘅諗法就係，既然係咁，不如暫時留喺台嘅右方先啦，即係嘗試清咗12號，咁啊附近都好就手，有啲5號喺度咁樣。咁我5號太直啦，如果有少少 angle， 我會打咗5號先嘅呢度。咁啊好靚啊，一 cushion 一個手擺位咁滯。咁啊都係冇一個 angle 落去教個6號，咁所以我哋不如而家去台嘅左邊清理下啲啲 stripe 先啦。好，打11號，咁而家就有10號或者6號。咁我9號好方便啦，喺正入袋口。咁一入咗9號呢，就開始呢。而家冇晒 stripe 就一定要6、7、8咁樣打啦。一 Q 原來係冇得入嘅，原來我嗰時睇都覺得有啲窒，但係唔知點解我個腦話俾我知係有得入嘅原本。好啦，依家呢啲6號波呢，呢啲波呢，我特別強烈建議大家可以用呢個右下旋嚟打啦。唔知點解真係準好多啊！有冇一樣教到波？大家見到一樣係個白波要嚟一翻台中間。好靚啊！係啦，咁就係咁啦，咁就一鋪啦。其實成件事係好快嘅，同埋呢，你呢一集其實我幾想大家 focus 一齊睇一樣嘢，就係我希望大家 feel 到射波呢本身係一件十分之充滿刺激、新奇又好玩嘅嘢嚟嘅。射波呢樣嘢，即係我相信所有愛好篤波嘅朋友，就係一開始都係個初心都係覺得入波係一件好型嘅事，一件好正嘅事。咁我覺得呢個即係當然啦，後來打8號波、9號波，其他玩法我哋會有教波啊、開 pack 啊，好多其他嘢會出咗嚟，係咪？但係個初心無忘，我哋嘅初心係入波係最好玩嘅，大家同唔同意？咁所以我呢個規則呢個玩法係我自創噶啦。咁呢個玩法製造出嚟呢，就係希望可以將呢個篤波呢一個射波嘅呢一部分啊，可以留得翻，可以保存翻，可以發揚光大，可以即係每次入波都係一樣好興奮嘅嘢嚟嘅。好啦，我哋而家嚟新嘅一鋪啦。咁呢，有1號、15號啦。咁見到個15號隔離有個9號喺度。咁所以我嘅諗法就係入咗1號先。咁呢，就將佢留一個好薄嘅角度，15號撞個9號入去。
係啦，好似而家咁啦。咁我咪變咗大波上籃個15號可以拱去2號附近咯。咁跟住有可能就會好似而家咁啦，哇，好靚啊！稍微覺得實力咗少少。咁咧依家咧都嘗試撞開個3號8號，希望教多2號啦。咁而家斷咗啦。咁唔緊要，斷咗就波然聽啦。咁就依家可以打2號或者15號。咁經過一輪嘅思考咧，我覺得15號個位都 OK 嘅。反而而家比較難搞嘅係solid 呢幾個波，只要清咗嘅話，就成盤都可以開咗出嚟。哇！IQ 好靚啊，咁樣貼住個 cushion 入。好似呢啲4號呢啲中袋咧，係咪好正啊？正好似係空心入袋咁嘅 feel 啊！但係我其實瞄嘅時候，我係覺得喂都好窄個嗰個角度，即係應該點都會困到周圍袋口嗰啲綠色膠啩咁樣。唔知點解，只要你好有信心咁樣咧，我又落少少低 Q 少少 running 晒咧，佢唔知點解可以自己識自動導航咁樣入到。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一個局面咧，就可以打6號或者15號。咁我睇過6號個角度唔係好理想啊，就想打15號先啦。其實呢一波開始係咁 miss 波，唔知點解。但係入波仍然係一個係最主要嘅喜悅嘅來源嚟嘅，我覺得。即係你只要有少許教波嘅知識咧，你都會立即鍾意呢個玩法多過8號波或者9號波。好啦，咁而家入咗15號啦，咁咧我哋一齊睇下啦。停定個6號，就有個14號打啦。跟住停定又可以教到個13號啦，係啦。咁而家因為 solid 得返7號，所以我哋嘗試清緊啲 stripe 先啦。如果大家有玩開即係研究開8號波嘅朋友就係知道，尤其打呢啲類似 bar pool table 啦，好細張嗰啲咧，其實有一樣嘢大家成日都即係所謂嘅 pattern play 咧都會做嘅，就係會盡量教波咧教到淨係需要停定，即係每一 Q 都係立正嘅，咁個 pattern 就叫做好啦。咁頭先嗰幾個波咧咁樣連發就好有呢一個感覺。呢一 Q 又係衰咗，即係有時真係會自己唔記得咗要瞄波啊，打得耐。好啦 ，anyway 啦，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哇 ！Q 睇下啲下旋，明明唔需要落咁重下旋，但係為咗整鬆個手腕，所以有時都會咁樣做。好啦，咁臨尾又係嚟到8號波啦。咁就係咁啦。咁一年俾大家睇咗幾鋪呢一個打法啦，希望大家繼續對呢個玩法繼續認識啦。希望大家可以 feel 到嗰種喜悅感，嗰種即係個玩法。當我揾到嘅時候，我係覺得係揾到個答案啦。我覺得篤波就係要一個類似咁嘅玩法。你只要揾到佢咧，你打一世都唔會悶嘅。如果有人問我有咩邊個玩法邊個遊戲你想呢一世你淨可以玩一個嘅話，會係邊一種啊？咁我答案肯定會話唔係9號波，唔係8號波，唔係其他玩法，肯定係呢一個。因為呢一個我當年就係經歷過 Covid lockdown 嗰時，根本唔知要揾幾耐，係咪？你知啦，即係加拿大嗰啲疫苗又遲嚟啦。我哋好似都去到2021年底啊，先至第一次有得打疫苗。定係2022啊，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嗰時我有一個 urge 要揾一個玩法，可能我嘅餘生可能嚟緊嗰50年都要咁樣玩噶。咁我結果我揾咗呢一個啊，咁就係咯，就係咁啦。